㗎？係啊，我遲咗，我幫手。喂，贏咗2場好叻仔啊！但係今場要輸啊！要輸啊！輸咗之後，我哋留下嗰條數咧，就有一包燒，仲有5餅入落你戶口，你記得啊！得啦，手帶。準備好未啊？點頭！喂，黑仔，條數點計啊？同我去計啦。咁樣即係搞掂咗而得彈嘢先啦。出邊係點？邊個搞？喂，黑哥過緊你。佢點搞啊？咁我哋2個打交啊？
係因為呢一場比賽令到 YouTube 有超過300萬嘅點擊率。招積啊，到底你嗰日係咪有心鎖斷佢嘅手？你覺得有冇需要同陳樂峰道歉咧？道歉？你有冇聽過人同個沙包講對唔住 ？MMA 唔係運動 ，MMA 係原始人類嘅求生本能。當2個人走入鐵籠，得1個可以出翻嚟。如果我上次贏點數，佢可以賴裁判睇錯；如果我上次 KO 佢，佢可以賴我好彩。但上次佢俾我鎖斷咗隻手，你賴都冇得賴。連贏49場，可以話係業餘拳手嘅一個傳奇。唔怪之你嘅綽號真係叫招積啦。其實我唔係一個有特別天分嘅拳手，我哋間館亦都唔係有咩世界冠軍教練啊或者健身器材。我今時今日嘅成績係用自信同埋努力換翻嚟。聽講你嘅成長經歷都好似好特別嘅喎，可唔可以同我哋觀眾分享下？我同我細佬都係孤兒院大。喂，掃啲葉落去。唉，認真啲啦。你食飯啊？喂，你啊？咩啊？呢堆啊，嗱嗱聲啊，收工啦！太陽落山啊！嚟過嚟，1、2、3，喂，係好嘢，嗱，係望住，1、2，可能係咁，1、2、3，咁樣懟你啦嘛！呀！邊個俾你喺度踢波㗎？俾翻個波啊，死肥仔！執佢啊，阿哥！放開我細佬！阿哥，執佢啊！執佢啊！喂，唔好打交，唔好打交，唔好打交！喂，喂啊！校長，校工打人啊！你講咩你？講啊，校長。喂，校長，佢扮俾人打喎。你做乜打啲學生啊？我想拏你走好耐㗎啦！唔關梁 Sir 事啊！你要講就講我走咯。喂，大佬，唔可以咁樣同校長講嘢㗎，冇禮貌。校長，我忍你好耐啦。其實呢份工我做得好悶，唔撈啊，撈我撈，我走，我會領養佢哋，拜拜。行啦兩個，仲快啲走。行錯路，嗰邊，呢邊。一步。喂，老豆，有個靚位啊！喂，搞咩靚仔？老豆，唔好意思，唔好意思，點算？點算好啊，老豆？啦，點算好？總係有辦法㗎啦。可唔可以今晚啊？第1晚就讚我型。大劑，嗌師母，師母，做有冇啊？我瞓翻樓上得㗎啦嚇，唔使招呼啊！嚟上樓上，嚟呢度，快啲啦，快啲啦，大佬，上樓行埋，幫我抽呢度，左套順時針，右套逆時針。左套順時針，右套逆時針，撈飯，番茄先。做咩啫你？咪咁打嘅，咁大佬教你啦。嗱，送埋呢一車嘢俾阿朱蘭玲，我哋去飲茶。好啊！
自從老豆中風之後，阿兔就離開咗拳館，我同佢關係就越嚟越疏離。最後，我發現細佬偷偷去咗打地下拳。企喺度，點啊？謝秋，你贏我唔理你，你輸嘅。以後唔俾打地下拳。我咁辛苦揾錢為乜嘢啊？我供你讀書，呢個成嘅同學俾人踢出校。咁讀書又為咩啊？咪又為錢？你記唔記得我哋點解要學拳啊？我哋要堂堂正正攞冠軍翻嚟啊嘛！係你想做職業拳手啊，唔係我啊！我唔得㗎，OK？你咁叻，你咪打你嘅比賽咯。夢想都要食飯㗎。你睇下你啊，你做過成隻狗咁樣先浸得個雞碎咁多。你走咗唔好翻嚟，唔翻咪唔翻咯。師母，捨得翻嚟啦？係可能係業餘界嘅朋友就唔想俾我再打，人望高處，我下一步就係職業賽。咁如果見翻你細佬，你會點啊？始終都係我細佬，唔通我打佢？好啦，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多謝晒招積你接受我哋嘅訪問，祝你早日配榜成功，入到八角籠打職業賽。Thank you。Thank you。我送靚女記者出嚟先，多謝你嚟採訪啊！你個死仔！有咩睇啊？喂，頂你個肺啊！你班死毒男，日日都係咁，唔悶嘅咩？我有好消息想同大家宣佈，師姐你結婚啦！招積終於配榜成功，嚟緊可以參加第一場職業嘅 MMA 比賽。好啊，聲佢啊！喂，咪住先，邊條粉腸咁夠薑簽入俾我打？陳樂峰，我上次贏佢都唔使1分鐘啦，又為佢，好悶喎。你咪咁招積啦！陳樂峰啊，俾你鎖斷手之後，簽咗一間好有名嘅拳館。今時唔同往日啦，呢間拳館訓練出嚟嘅拳手出名打得。雖然你師母我咧都唔係嘢少，你唔係贏硬嘅。咦？阿兔佢翻咗嚟啊？師姐，啊！你個衰仔啊！你咪保佢啊！喂喂喂！你顧掂你自己嗰場比賽先啦。陳樂峰咧有世界冠軍教練、營養師出餐單、奶粉公司贊助。你14日啊要減10個 kg， 斬咗對腳啊都落唔到70 kg 啦。唉，咁又唔使斬腳嘅，你實得噶嘛？減到啦，一定啊！唔好講呢啲。頭，喂，跟我過嚟。喂，見老豆。過嚟。老豆，瞓醒啦？有冇打親人啊？梗係冇啦，我留咗手㗎啦。啊，你想過嚟睇睇？哇！嘿，我話咗幾多次做職業拳手要提高警覺㗎。而家有幾多斤啊？138斤啊？磅啊？300磅。你死鬼白嘢成日講
世界職業拳手，150磅有台型，速度夠，知唔知啊？嗯。我講到邊度？有台型，有速度，你知唔知啊？係150磅。係。咁好啦，而家兩兄弟翻咗嚟啦，啊，一家團聚啦，俾心機，練好副計，啊，養好自己150磅。跟我講一次，150磅，啱啦。贏多啲金腰帶翻嚟。喂，贏咁多腰帶做咩啊？冇皮帶用咩？咩嚟㗎？雞腸喎，LEGEN。哇！你又俾人照肺啊？你下下咁樣唔掂㗎喎。我睇咗你條仔嘅訪問啦，幾好啊！打 MMA 真係揾到食嘅咩？香港有人睇嘅咩？我心你正正經經揾條仔嫁咗佢啦。個個都好似你咁揾個有錢佬嫁咗就算咩？你有冇夢想㗎？我冇夢想㗎，但唔使好似你咁做2份 part time 咯。放工仲要去埋嗰啲兜踎拳館，教埋嗰啲巴西柔術。係咧，家姐，可唔可以幫我問下姐夫請一個禮拜假？梗係得啦！你肯同我去東京 shopping， 你姐夫不知幾唔想我留喺公司啊！阿積咧，佢嚟緊會入籠減磅，我諗住陪住佢，你知佢冇我唔得嘅。如果你要堅持為個咕喱而浪費青春嘅話，你去啦，就當我同你姐夫直接講你辭職啦。好啦，今日上到呢度，記唔記得遇到危機嘅時候要做啲咩？第一要與對手保持距離，仲有咧？第二揾機會逃走。冇錯。好啦 ，dismiss。師姐落堂啊！哇，好臭啊，師姐！孫華，你睇下呢件咧就係陳學峰最新條片啦。哇，比以前仲勁咗喎！阿姐，剝衫上磅睇有幾重？要你睇下我真係呢樣真係好差喎！喂，咪嘈啊！咁嘈做咩啊？好巴閉！快啲！快啲！快啲！哇，75 kg， 斬咗對腳落嚟都唔得啦，努力啲啦！你師姐出去跑步啊？我又去。喂，我擺翻去 locker。師母，我出去跑步啊！哇，偉士啊，唔係你嗰組溝到佢啊！超，哇有女啊！哇，拍正唔正先？哇，快埋佢！喂，靚女！哇，睇下好冇身材先？哇，好似幾靚喎！望咩啊？望下唔得。就係唔得。哇！搞錯啊！打一都有嘅。打一都有嘅。師姐。師姐係我啊！人哋跑步啊，你跟出去替死咩？
發起脾氣上嚟啊，邊個都及唔到佢噶嘛。做乜嘢啊？師母，睇下佢。你又偷食煙啊？俾阿師母知啊，班油班都唔俾你教啊！咁你咪落去同佢講咯。咁又唔好，只不過佢都講得冇錯。你梗係咁講啦，頭先咪話我粒聲都唔出。我藍帶咗5年，佢知我有料㗎，係就係唔升我。師傅過咗身咁耐，佢都冇升過啲師兄弟啊！條紙帶對你嚟講係咪真係咁重要啊？咁人哋染咗紫色頭想襯翻啊嘛！妖，邊夠未啊？講真，你要打人嚟發泄咧，我絕對認同嘅。不過你唔好俾師母知好冇？喂，你咁樣講，其實你冇擔心過我。我擔心你啲咩啊？你藍帶咁多年啦，我擔心色魔多過擔心你啦。我就嚟比賽啦，你唔好要我分心得唔得？喂，而家係我唔開心啊！點解你又用嗰啲減磅嘅理由嚟發翻我脾氣嘅？咁呢排朝頭早又要翻工，晏晝翻嚟教班，夜晚仲要 part time， 仲要減磅比賽，重啲啦。咪叫咗你唔好翻工咯！我而家喺我姐夫度做 part time 咪幾好，我仲請咗1個星期同你一齊減磅，你仲想點啫？仲講大話㗎喎！幾時又講大話啊？家姐今朝打俾我，話佢雞咗你啦，仲同我講，如果唔係同你有心發展落去咧，俾條山我你行咁話。唉，我係你邊個先得㗎？有乜理由要你同我一齊捱啊？趙偉積，你同我聽住啊！你唔好以為用呢啲咁嘅招數諗住撇甩我。第一日識你已經知你喺度扮招積㗎啦。喺你個心入邊，我有幾咁重要，我知㗎。你咪繼續唔好認咯。你咪繼續喺啲師兄弟面前鬧我死八婆咯。我唔介意㗎。無論你連贏49場定輸49場都好，我都一路都會喺你身邊支持你，一樣都會咁愛你。你走唔甩㗎，你笑咩啊？亂嚟個肺！喂，你哋兩個傾偈好啦嚇，入鐵籠之前唔好搞嘢啊！如果唔係啊，腳仔軟㗎。知啦，師母。腳仔軟啊！師母咧講咗個重點，就係我哋好耐冇搞嘢。搞你個死人頭！不如咁，今晚同你玩個縱肉嘅小遊戲，就我扮色魔，你嚟懲戒我，又點睇咧？班遊女神。你扮色魔？係。咁你諗住點啊？你 triangle。嚟啊！奸我啦！我等你啊，師姐，啱巴我啊！ Leg, come again. 1, 2. dash. 1, 2, 3, 4. Dash, body, cross. 1, 2. Hands up, 1, 2.
Move. Okay, 1, 2. Hey. 今日有好介紹，我咧邀請咗全國散打王阿迪師兄咧，同你切磋下。Hello， 之家。師母，嗯？呢件後褥好似唔係好啱磅數喎。點啊？粒水啊？冇粒水？散打王啦啩？玩過下啫，自家。可以大力啲喎。你真係好介紹啊！好試啊！好啦，嗱，今日咧切磋到此為止，我哋俾啲掌聲，阿迪師兄。玩下啫，唔好意思，玩下啫。多謝。師母，我未夠。阿濤出嚟。我嗱，5分鐘，只准出拳，唔准見血啊！執生燥底嘅。Man，攞個食安俾佢。我就睇你爛仔交王幾好打。迪師兄啊，辛苦晒你啊，幫手同我教仔。你叫到有咩所謂啊？師母佢禮真啊！你玩閃避球啊？唔係啊，咁大佬就嚟比賽嘛，陣打傷佢唔好啦。認真打，我話你贏。哇！死八婆！收你打啦，有冇事？收。爛仔梗有鬼用啊！知唔知咩叫 MMA 啊？嚟啊！阿積夠啦，停手啦嚇！喂，佢係細佬嚟㗎，你想打死佢咩？你個死仔！我一日做2間，翻嚟做教班，為乜嘢啊？撐住間館咋？你知唔知師母同老豆幾咁擔心你啊？想你成為一個真正嘅拳手啊！你問下你自己做咗乜嘢啊？溝女、打地下拳，你有冇關心過間館啊？你有冇探過老豆一次啊？你冇啊！你冇啊！唔好勞氣啦，快啲休息。
點解咁臭嘅？哎呀，起身起身！邊個賴屎啊？兔仔啊，師母啦，有機會幫你沖涼啦嚇！嚇！哇，有冇搞錯啊？咁樣話 Jason 嘅，你睇下，喂，呢條仲衰，叫 Jason 翻鄉下喎。做咩？發生咩事啊？你睇下佢哋話 Jason 啊，你睇下。哇，係喎，有冇搞錯啊？阿峰，網上面好多人 bad comments 你啊，我懷疑係啲打手做㗎。人哋寫咩，咪由得佢咯。呢啲嘢唔使理嘅，由佢啦。有佢，我哋一於寫翻衰佢。阿姐，呢個陳樂峰進步得好快。上次啊，你攞木村鎖斷佢嘅手，今次唔係咁容易啊！再咪用啱巴咯，好簡單嘅槓桿原理啫嘛。攞手嚟，正所謂牽一發動全身，用自己全身嘅力量去攻擊對方嘅關節，再唔係束頸。阿姐，揾個左拳打我。喂，老豆，踢出就扣分㗎喎。扣分有乜所謂啊？我廢咗你下半場武功啊嘛！我同你講過幾多次，上台打要有狀態同埋心理質素。得㗎啦，老豆，明啦。今次贏咗個比賽，有機會參加國際周鬥 MMA， 贏咗冠軍啊，有10萬蚊美金獎金。到時醫藥費咧，唔使擔心。我呢啲醫翻都嘥藥費啦，你有個錢啊，就嗱嗱聲好同人哋。同佢咪啦，人又粗魯，樣又唔靚，仲要飛機場喎，溝個第二件好過啦。講咩你？嗱，呢個拳套咧係你師傅噶啦，我 keep 咗好耐，送俾你。老公啊，唔打啦，我去攀走佢。我哋館成日遇到呢啲嘢，10歲啦，唔使擔心，好快搞掂。大佬好嘢，阿叔，大佬贏咗，大佬贏咗啊，大佬！老公，大佬，喂，大佬冇啊，大佬，喂，嗌把車啊！阿姐，其實 MMA 咧唔用呢啲套噶啦，對嘢霉霉爛爛，你屌佢攞出嚟做乜鬼啊？屌！停，過嚟坐低抽龍先。點啊？今日上磅幾多磅啊 OK 喎，今次減磅比我預期中輕鬆，放心啦。輕鬆，嚟緊仲有1個星期你就入鐵籠啦，唔該你好好休息，冇操到咁長啊嘛。咁多年咧，辛苦你，我都知我惡頂。乜你都知你惡頂嘅咩？好喐啊！你咪同阿家姐啊，哇姐夫撒個冧咯。你場場比賽都有我喺你隔離噶啦，你咪諗住今次受得啦嘛？過埋今次比賽，我哋會輕鬆啲。搞掂。好啦，見你今日咁乖，今晚加餸好冇？加餸就唔使啦，但係護士姑娘啊，我有其他地方需要你去抽龍。係咩？有睇過？歡迎翻到嚟拳壇焦點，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2位業餘 MMA 拳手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啊！
聽講你咧仲做緊搬運工人喎，你有冇時間練嘢㗎？對住你就唔使嘥時間練嘢㗎啦。俾雞俾你食，大隻啲啊！哇，阿 Jack 要減磅，你唔好搞佢啦，隻雞俾我幫你食。47、48、49、50。飛！今次我1分鐘搞掂你，1 round KO。加油啊！幫埋佢，幫埋佢！咁唔嘥，我就用晒3 round 啦，打到你阿媽都唔得。各位觀眾，相信呢一場一定係一場非常之精彩嘅賽事啦。仲爭幾多啊？食過72，咦，差唔多咯喎！哇，你睇你個樣，操到謝晒，得唔得㗎你？得㗎，沖涼先。咁我哋仲等唔等佢哋？知佢哋搞乜，冇理佢啦，我哋開始先啦。好歡迎各位記者朋友嚟臨今日舉辦嘅香港收斗職業大賽嘅記者招待會。咁我哋有請協會主席翁師傅為我哋講幾句。唔該晒，多謝咁多位傳媒啊！咁嚟緊呢場賽事我介紹翻先啦。咁係將會由香港2位輕量級嘅頂尖拳手作為佢哋職業賽嘅第一場比賽嘅，分別係有雷振星拳館嘅趙偉積同埋呢個 FAC 拳館嘅陳樂峰嘅。Stop！ Stop！ 唔好意思啊，咁多位傳媒。咁雷振星拳館嘅趙偉積拳手咧，如果喺10分鐘之後仲未到嘅話咧，我哋會舉行過磅；佢唔到嘅話咧，就會取消佢嘅資格㗎啦。喂，夠鐘啦！喂，係咪嚟㗎？可能我減唔到磅嘅話。喂，阿濤啊！就得啦，就得啦，就得啦！喂，仲爭幾多磅啊？嚇！我點知幾多磅啊？我又唔係個磅。喂，剩翻10分鐘咋，再遲就取消資格㗎啦。喂，得未啊？阿堅話如果10分鐘去唔到嗰邊，就取消資格啊！得啦，仲爭1磅，5分鐘，5分鐘。知啦。加油啊，大佬，扯埋啊！扯埋！咁多位傳媒，咁由於時間已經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先由 FAC 拳館嘅陳樂峰先行過磅先，有請。樂峰拳手嘅磅數係70公斤，立磅。等等。OK。唔好意思啊，咁多位記者朋友，由於雷振星拳館嘅趙偉積咧。既然拳手嚟到啦，我哋有請佢埋位啦。
我哋就有請雷振聲拳館嘅趙偉職拳手進行過磅。趙偉職拳手體重155磅，70公斤，達磅。而家我哋有請兩位拳手 face off 嘅。我真男朋友，結束你啊！得㗎啦，聽日唔使嚟，一定贏個冠軍翻嚟。夜啦，瞓啦。做得。不要叫我們遇見試探，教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Are you guys ready? Let's all stand up for 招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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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常咁打要 lock 到佢哋啫。打晒佢 Good evening, fight fans. Tonight, we've got something very special. Two of Hong Kong's best amateur fighters facing off in their professional debut. Introducing in the blue corner, with an amateur record of 20 wins and 1 loss, Jason the Raging Bull Chen. And introducing from the red corner, with 49 wins and no losses, the undefeated Two Dick. 阿姐開場啦，阿姐。開場。兩位已經好清楚賽例啦，任何時候都好保護自己，打場精彩嘅拳賽，明唔明白？清唔清楚 ？Touch graph. Back to corner.
Judge, ready, fight! Action!哎呀，即先太輕敵啦！佢日頭又要搬貨，夜晚又要教拳，瞓都冇。唔係啊，佢太輕敵啦！點啊？點啊？打得好啊！佢點啊佢？睇，喂，你大聲啊！喂，冷靜啲啊！走啊！冷靜啲啊！打交啦喂！夠，打佢咪夠啦！夠。The winner by knockout in the first round, Jason Raging Bull Chen. Jason, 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So tell us, having previously lost to Chutek, how does it feel to finally get your revenge? 我都想感謝我嘅團隊、我女朋友啦，同埋我教練。過嚟啊！嚟啊 即先唔緊要喎，下次再打過咯。堅，由佢啦，佢快冇事啦。大佬啊，做乜嘢啊？唔關事啊！我好攰啊！我唔打。最後一罐好啦，我想。仲飲？瞓啦上樓，輸咗啫嘛。師母，我要挑戰陳樂峰。做咩啊？一個二個癲咗啊！我要同佢打。我講過幾多次啊？學拳啊，唔係用嚟報仇㗎。
你兩個同佢打，我就一彎當你贏。戚師兄，你講啊！阿兔，我撐你。好。我都撐你㗎。係咪唔聽我講啊？阿奇，你唔好鬼同佢癲啦！你話同人打，人哋同你打，人哋睬你都傻啊！咁好打同黃飛鴻打？堅，幫我拍條片，我要以個人名義挑戰陳樂峰。得未啊？快啲啦！陳樂峰，我而家要正式挑戰你，你夠膽咪上擂台同我打？你可以30秒 KO 我大佬，我同你講，我3秒我收你皮啊！如果你唔同我打，你唔好打拳啊，你打飛機啊！阿峰，電兔擺一條片上網挑你機喎。邊個電兔啊？冇印象嘅。電兔係招積個細佬啊！你兩個咁夜仲唔走啊？搞咩喺度？夠你。招積個細佬啊！而家周圍上網留言啊，話阿峰係縮頭烏龜啊！打咪打咯，有乜所謂啫？梗係唔打。點解唔打佢咁串？俾啲教訓佢都好啊！佢哋係 nobody。阿峰贏咗第一場職業賽，同佢打咪即係貶低我哋身份。喂，嚟，我出嚟。哦。喂！哇，小姐，呢條片啊，過咗100萬 like 喎，快啲過嚟睇下。喂，真係喎！哇，都話阿哥好嘢㗎啦，係咪拍得好先？啱啊！哇，係喎！哇，咁咪有錢分咯？哇，係喎！嗱，但係講真，如果分咧，都係我哋兩兄妹分啊，關咩事？點解？但係條片裏邊嗰條友係我嚟嘅喎。嗱，講真，其實條片入面咧係邊個咧唔緊要嘅，個關鍵係我拍得好，係咪先？識啊！鐘師傅話你同陳樂峰嗰場比賽收視破咗紀錄，想你同佢2個月後重賽。好啊！我咪話好咯，有咩問題啊 ？OK。話咩？無端端拉我嚟呢頭做乜啫？唔知搞乜。喂，阿哥，你有幾多錢喺身啊？佢幾個水梗有嘅，要咁多錢嚟做咩先？唉，唔好理啦，入數俾人啊我。快啲！好快快，好快快！你好啊，我想嚟 join member 㗎。好啊，我帶你周圍參觀下先啦。啊，好啊。上翻樓上嗰度睇一睇翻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 area 啦。咁我哋再睇一睇，咁呢度有翻一個嘅擂台啦。咁我哋行前少少咧，會有翻一個嘅沙包區嘅。可以慢慢嚟，慢慢嚟。我嚟多3下。咁呢邊咧有翻唔同重量嘅啞鈴咧，咁提供翻俾客人嘅。打，快啲！咁我可唔可以喺度試玩下自己？哦，可以啊，隨便啦。喂，阿哥，我有偷拍緊陳樂峰啊！你傻咩？快走啦！搞乜鬼啊？喂，做咩啊你？偷拍 selfie 都唔得啊！攞翻個電話嚟啦，攞翻嚟啊！俾翻我啊！喂，咩事啊？佢偷拍啊！喂，你妹唔好搞笑喎！唔好搞啦！喂，做乜打人？阿哥佢打我啊！做乜事打人啊？哦，我認得你哋2個啦，你哋2個係雷拳館啲人。係啊，係雷拳館啊！咁啊點啊？我唔理你咩拳館，你嚟拍嘢就唔啱啦！呢個私人地方嚟啊！走啦！好啊，你班廢柴，淨係識打女人，夠膽同我打？你講咩啊？我同你打。啱啦，阿峰有人陪你練嘢啊！攞份嘢俾佢簽。你話打㗎？打咪打。攞對11安士俾我。點解嘅？我驚打死佢。係咪先？阿哥大話都二師兄啊！唔打啦。
實老婆。陳樂峰，過嚟！夠啦，夠啦，就企我啦！阿哥，你點啊？記得翻嚟同積積嘅樣嗌到人鬧。阿哥，你玩完啦，送你遠。咦，阿哥你醒啦？我喺邊啊？你點啊？有冇事啊？仲痛唔痛啊？冇嘢喎，我都不知幾嗨。喂，話時話個樣依家點啊？喂，阿妹，點啊點啊？大佬今次溝死你啊！喂，快啲拎個電話嚟影相啊！唔好傻啦！快啲啊！先生，肋骨呢個位置痛唔痛啊？咦？哎呀，好痛啊！哎呀，呢度。先生冷靜啲，你呢度好痛啊你邊位痛？你話俾我聽啊！啊，個心囉囉攣咁樣啊！寶寶咁跳，呢啲係咪心律不正啊？先生，心臟跳動係正常㗎。我哋係咪應該去做檢查？哎呀！喂，你阿哥點啊？哇，扮好人你做乜喺度啊？喂，走啦你哋！我搞住我阿哥啊！好似係你偷拍先嘅喎。走啦你哋班人！做咩啊？喂，有冇睇住呢啲人㗎？喂，差事啊！咪啊，打嚇！好啦，做乜手？我一手一腳啦！我得嚟探病，你想點啊嚇？走啊！你要八婆咩？你冇手腳，你喂，有乜事啊？點打人啊？喂！黐線㗎你！喂你哋！放低佢，放低佢，放低佢，放低佢。唔好意思。Man，你有冇腦㗎？帶埋阿堅去人哋度搞事，你搞到阿堅而家咁啦！還啦！係你話㗎，係你話阿哥嚟到呢幫當贏㗎，佢依家嚟到，你開心啦！下到一班當年。阿姐，多謝你啊！我嚟幫你啊！你唞下先，坐下唞下先。喂，姐，運動，四下，重拳，好擋腳，運動，避開，擋腳，腳兩下，大力啲。有冇事？冇事，冇。唞下先啊，倫。好，咁你有。你即刻做咩啊？我即刻做咩啊？仲扮嘢？咁點比賽啊？你唔好煩得唔得啊？我話 OK 就 OK。唔好同人講。諗唔諗啊？諗啊！阿仔，如果有一日咧，俾你中咗個六合彩頭獎，你想用啲錢攞嚟做咩？做咩咁問？問你就答啦。我啊，開自己拳館咯，揾埋師母做教練，醫翻好你，同埋將個細佬做職業拳手。哦，乜你一直都有諗住阿細佬可以做一個職業拳手咩？六合彩咩？邊有咁易中？
使唔使講到要中六合彩頭獎咁難啊？其實你而家已經完成緊你個夢想㗎。夢想，發夢至有得想。我想佢做職業拳手咁又點啫？佢唔爭氣，我都幫佢唔到㗎。我知你好想爭翻啖氣，幫啲兄弟報仇，所以要重賽，想贏嗰個陳樂峰係嘛？但係你真係有信心贏？我今次一定贏到。唉，隻腳又傷咗，仲去比賽？叫咗佢唔好講㗎啦。係咁樣做啊，都係為你好咋。阿姐啊，為咗要支持你，佢連拳館個金漆招牌都唔理嘅。間館啊，呢班師兄弟有邊個俾足學費啊？你師傅在生嘅時候啊，嗰間館啊，個個月都蝕錢嘅。你俾我嗰啲錢啊，只有維持間館嘅一半，仲有嗰一半咧，係你細佬攞翻嚟嘅。佢咁做為咩啊？唔係為咗你，為咗你老豆，為咗間館咯。你兩個做咩成日幫住佢啊？仲有啊，佢嗰日啊同你對打之後啊，就同我講，佢咧儲咗啲錢，諗住咧請一個世界級嘅拳手做你嘅教練。使要佢啲錢？嗱，你睇你啊，你睇你啊，啊，講一講咧就發爛渣，死牛一邊頸。阿兔點敢同你講啊？費事睬你。其實兩兄弟咧冇隔夜仇噶，你做大佬嘅，而家係時候做一個好榜樣，等你細佬知道，打拳唔係愛嚟報仇，唔係一個報仇嘅工具。打拳嘅精神係咩？你比任何一個人更加清楚，啊？點啊？講啊！喂，死仔啊！咁耐唔蒲頭去咗邊啊？嗱，一世人兩兄弟，今晚咧做個筍盤益你，預咗你噶啦吓。如果你一 round KO， 聽住三皮，我都話唔打咯。三皮喎，我知你想學你阿哥咁打職業啊嘛。但係你諗下，你冇咁天真，你打開地下噶嘛？職業關你咩事啫？哦，你又爭人錢？唔係話爭唔爭人錢啊！我哋兩兄弟一路拍住上噶嘛。喂，仲有喎，你要記得喎，你上次咧爭黑哥嗰條數都係我幫你頂啫嘛。你又想借我過橋啊？嗱，我同你講啊，我應承咗師母咧，我唔會再打地下拳噶啦。仲有黑哥條數咧，我會盡快還噶啦，唔使你擔心。係咁啊！你做大佬，而家係時候做一個好榜樣，等你細路知道，打拳唔係愛嚟報仇。各位師兄弟，今次嘅比賽，我唔打。吓？點解啊？左腳傷咗，打唔到。我想阿兔代表我哋對陳樂峰。吓？但係你又話要同阿哥報仇，可以出翻啖氣嘅？
我咪輸咗啦。算你過關啦！聽日早啲起身練拳啊！呀！喂，師姐，邊位啊？我啊，藝怪啊！啊？阿乖啊？係啊！哇！咁耐冇見，你去咗邊度啊？冇啊！自從師傅走咗之後，去咗轉巴西旅行，點知一住就住咗咁耐啦。咦，師姐師兄弟好嘛？都幾好。咦，師姐你好似滿懷心事，有啲煩惱咁啊？係啊，我都攞唔定主意，唔知俾唔俾我徒弟仔入鐵籠。哇！打到入鐵籠添啊！我覺得人揾到自己嘅天賦，再加埋適合訓練方法，係一定有好好嘅發揮。到時結果係輸係贏，一啲都唔緊要。阿峰啊，你個 Michael 點樣做你經理啊？咁嘅比賽都叫你去打嘅？嗰個咩電套定係自然套啊？係是但啦，你點睇啊？冇乜嘢嘅，咪都係咁打，贏咗仲可以去日本打收斗喎，冇壞嘅。但係你諗清楚喎，贏係應該嘅。如果輸咗嘅話，你呢2年嘅賽績就冇晒嘅，你從頭嚟過。你自己諗清楚啊！啊，好。好嚟啊！選咗呢個。好啊，係啊，你話啊？啊，4、好啊。 3、2、1，飛！低數，嚟，轉多啲條腰啊，嚟多腳啊，4、5、6，好啊，7，到時見。8，大家停！我有好消息宣佈啊！陳樂峰嘅經理人啊，應承咗簽拳賽嘅合約係老細，搞掂啦咩？搞掂啦。好，同埋我想講，我唔做啦。做咩唔做啊？因為我要去打 MMA。打 MMA 係咪叫男人黐埋一嚿好黐線嗰只啊？係啊。你識嘅咩？你早啲教我，等我同我老婆 M 下啊嘛。死啦！你一練咗幾廿年啦。嗱，點都好，冇衰俾我哋阿兄弟睇下。打好啲，隨時歡迎你翻嚟。好。阿頭啊，你過嚟。咩事啊，師母？嗱，阿積擅長咧係重拳同埋爆發力，你咧個天賦就唔同啦。你個拳手嘅第六感比一般嘅拳手好。UFC 嘅拳王 Conor McGregor 講過 ：Precision beats power, timing beats speed。細佬，你有個優點，你由細到大都唔知，你唔驚輸，你想做嘅嘢，你會全力單純去做。放心去打。知道，大佬。嗱，哇，唔係要減磅啊嘛？減你個頭啊！你輕過陳樂峰，你每日最好同我食5000個卡路里嘅嘢，食增肥添。哇，正喎！正，唔係肥肉喎，係肌肉喎，136斤啊仔！哇，都正喎！去揾阿朱撈寧啊！係啊，佢做豬最叻啊！正肌肉啊！我個 boxing champion。過嚟。
仔，喂，師姐啊，佢嗰次咧個倒樹衝嗰招咧點樣解㗎？嗰招冇嘅喎，你冇俾人攞到背脊咪得。兩個超級教練俾你，Tony教練同埋布輝教練。你打多啲，係努力啊！點啊？大力啲啊！係，俾你拉住啊！冇嘢唔舒服啊！係，啱，打鬆啲，啱，走多啲啊！係，keep住冇乜喐。啊，Tony師傅，停。換阿布輝師傅同佢打。佢個身形同打法都好似電套啊！揾時間去聽㗎，好，放鬆住位，後面嘅人俾你拉咁，埋。你好有信心咁喎，咁你又諗住點樣去對付呢一隻兔先？上次用咗30秒 KO 佢大佬，今次 KO 佢啊20秒。20秒呢射。啊！我哋而家將個場交翻俾翁師傅進行過磅。陳樂峰拳手70公斤155磅，過磅成功。趙偉圖拳手體重66公斤145磅，過磅成功。跟住落嚟有請兩位拳手進行 face off， 有請。嚟講幾眼嘅。喂，兔仔啊，你咧咪要對阿陳樂峰嘅？阿權哥話，如果你贏咗咧，我哋啲數100歐銷啊！誒，俾心機幫你阿哥出翻啖氣。哦。哦，你飲啤酒，陣間俾師母知道你仲唔大領落。聽日你入鐵籠又唔係我，怕咩啫？做咩啊？仲唔瞓？切，咁早邊度瞓得着啫？五哥啊，其實你都係輸咗一場啫。點解唔繼續打落去要自暴自棄啊？點解我哋兩兄弟要喺孤兒院大，俾人恰？
點解人哋個個有老豆老母錫，我哋冇？如果我哋唔喺孤兒院大啊，就唔會俾老豆收養，就唔會識到師母，你就唔會同師姐一齊，更加唔會因為我成日俾人恰而走去學拳啦，啱唔啱啊？嗰陣你係大佬定我係大佬啊？你係。明啦。其實我真係唔覺得自己身世有幾慘，我淨係知道呢個世界上冇人好打得過我阿哥。你係我偶像嚟㗎，你唔好放棄打拳。你知唔知做你偶像有幾辛苦啊？打拳有幾辛苦，減磅有幾辛苦，招積扮出嚟嘅啫。係你生得高啫嘛！你聽老豆講話咩啊？85磅拳手係最殺食，咁你為咗氹佢開心，你轉打輕量級嘛？你估我唔知咩？我唔係為咗佢啊，為咗你啊！我打第一場職業賽，就想證明俾你睇，就算我哋係孤兒，冇屋企瞓，要瞓天橋底，只要你肯努力，一定會成功。仲有啊，我唔係放棄打拳，你大佬我咧揾到一啲嘢，比打拳更加重要。其實阿哥由細到大嘅夢想，想要個家庭。哦，如果咧我打贏咗陳樂峰咧，就可以去日本打比賽，咁跟住贏咗4場就會有10萬蚊美金，咁我到時咪可以幫興拳館咯。贏緊㗎？嚇，你講呢啲嘅。啊不過話時話，10萬蚊美金即係幾錢港紙啊 ？QT 咩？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會輸。雖然我淨係識打爛仔交，但係每次我一落場，我都會喺度諗：如果我係你，我會點打咧？每一次我一咁諗，我都一定會贏。死仔！嗱，呢幾年咧，對唔住。嘿，兩兄弟講乜 Q 對唔住啊？師傅做唔到嘅嘢，我做唔到嘅嘢，我信你一定做到。咁啊，呢罐好啦。全是你的，全是你的，直到永遠，直到永遠。阿門。俾返你。我嘅神，咪就係你嘅神咯。全場人同我一齊歡呼！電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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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一定得嘅。阿姐，開獎啦，阿姐，阿姐。
gentlemen, are you ready? This is the main event of the evening. Fighting out of the red corner, the YouTube sensation, the Energizer Bunny, Chu Wai To. And fighting out of the blue corner, with a professional record of 1-0, Jason the Raging Bull Chen.兩位，你兩個已經知道賽例㗎啦，任何時候好好保護自己啊，打一場精彩嘅決賽，明唔明白 ？Touch glove， 翻去 corner。Judge， ready， fight！ 拉開佢嚟，打返自己節奏。大佬佢啲拳好重啊！我夠重啦，點樣頂到？俾壓力佢，碎料啊！一秒走。Second show， Second one， ready， fight！ 小心啲頂埋佢啊，Tom！
仔，頂住！我哋有幾隻手指？一隻。OK， 呢度咧？3隻。OK。喂，點啊？大佬，我唔係好睇到嘢喎。忍住啊！忍住。放心，將學過嘢放翻出嚟。贏緊都放手去打 ，OK？ 仲有啊！冇俾你剔單啊！爛仔交王嚟噶嘛，企起身同佢打拳腳 ，OK？ Fire run! Step back! Step back! You ready? You ready? Fight! ，OK， 你知唔知道落咗地下沙加 kick 係唔準㗎，犯規㗎喎。喂，做乜 ？MMA 唔係乜都得嘅咩？黑哥未打完，仲未打。OK， 出嚟。喂 ，step back， 裁判，沙加 kick 犯規，扣1分。呢個時候俾人扣1分。即係計點數輸硬，計點數咧一定會輸，呢個回合一定要 KO 佢。Ready? Ready? Fight! 「
冇事冇事，點解停咗嘅？冇事冇事。The winner in the third round by knockout, advancing to the Japan Shuto competition from the red corner, the Energizer Bunny, Chu Waitao. There was a lot of animosity between the two teams leading up to tonight's fight. But now that it's all over, how do you feel? 我就係想講，就算我哋喺孤兒院長大，冇飯食，瞓天橋底，但係只要肯努力，一樣會成功。各位，今日館內賽最後一場，兩位藍帶嘅選手 Cindy、Lily。麗麗，升打儀式開始。即係除咗講恭喜之外，我都冇説話好講。好好 enjoy。我哋搞錯啊！做男朋友唔幫人頂。衰啊！幾嚟？好，好啦。你班有冇食飯？大力啲啊！仲有一個消息宣佈啊！我哋拳館咧多咗一個老細，佢就係招積啦。家陣咧，我唔單止係雷震星拳館嘅合夥人，仲係總教練，以後會同師母一齊糟質你哋。招積你！除此之外，招積嘅細佬阿兔，因為俾大會主辦人翁師傅邀請咧，將會去日本打呢個收斗 MMA 大賽。所以可以變啫佢。
可以，即係咩啊？把炮啊！正啊！不過大佬啊，咁多人我有啲怕醜喎。怕咩醜啊？咁有得按摩添喎。好大啊！呢度10萬蚊美金啊！咦，去晒？有啦。發生？哦，多謝晒。Okay, so this touch close and go back to your corner. 喂。因為職業拳手嘅生涯唔係人人捱得過，贏比賽嗰種開心，輸比賽嗰種痛苦，只有自己。話時話，你阿哥做咩㗎？佢都係打拳㗎。打拳？咁冇理由唔識喎。你阿哥叫咩名？阿妹。咦？呢個我阿哥啊。初次見面，多多指教喎。多指教真。我叫堅。阿堅啊？邊度嚟㗎？雷震星拳館。好似聽過喎。係嘛？啊，小姐唔好意思，請問你大有街喺邊啊？大有街。靚仔，你我老婆啊？人哋問路咋？黐線！Google Map 啦，問咩路啫？佢呢啲性格再咁樣咧，第時個 BB 潮就死啊 ！BB？ 你有咗 BB 啊？係啊！我做老豆。係啊！好嘅。話咗嗰晚龍舟掛鼓有用㗎啦。諗到。諗咩啊？男咧就叫 Connor， 女咧就叫 Ronda。順豐速遞，王者之選，耶！
自覺死。